大家眼前睇到呢一部單車就係我喺牛津嘅時候咧，自己買啦，跟住咧就自己砌嘅單車。咁睇落去咧都幾靚仔啊，有個避震啦。咁爬山嘅時候咧就真係好好嘅，特別遇上一啲唔係好平坦嘅路啦，因為個避震咧就你坐上嘅單車咧就好似如履平地咧，就唔會咧好蹬。不過咧經過呢件事之後咧，又係買咗個教訓，就係平嘢就冇好嘅。咁呢個單車咧就首先咧就要花好多功夫，由一個紙盒打開嚟有好多配件，跟住咧就要自己逐件逐件咁砌。咁雖然當中咧都認識咗好多單車嘅功能啦，同埋咧原來咧條胎咧係泵到脹，係用手泵咧係比較困難嘅，一定要用電泵或者係攞腳踩嘅泵先可以泵到咧實到咧係令到架車可以去得快啲嘅。咁另外咧就係、雖然都有個牌子啦、燈粒啦，但係咧就係、啲零件咧真係渣得不能再渣嘅。呢個車咧基本上咧就係、你眼前你見到每一忽咧，到我最後真係要抌嘅時候咧，就係、每一 part 咧，你諗到嘅，譬如個座位啦、條胎啦、條鈴啦、迫力啦，所有你見到嘅嘢咧，全部都係會爛，係爛晒，爛到咧你根本上唔需要補噶啦，因為咧都可以講咧，呢架車之後咧就變到不似人形咁樣。咁所以最後咧，都係實際啲買翻架雖然唔係話咁靚仔，但係咧係比較襟用，同埋價錢咧係貴翻少少嘅車。